哋作為紅十字會會員，我哋知道身心健康係好重要㗎。我哋可以用情緒需要卡去表達我哋嘅感受同埋需要。感受例如開心同興奮，需要就例如歡散同信任。我哋仲可以用小精兵日記寫低當日難忘或者開心嘅事情，分享俾家長或者老師聽。當我哋遇到壓力嗰陣時，我哋可以玩啲小遊戲來舒緩自己嘅情緒。例如金雞獨立。仲有如來腳掌。我哋仲可以同啲朋友仔一齊玩啲釣魚遊戲添。健康飲食同樣重要㗎。我哋要多飲水，少飲紙包飲品。甜品就要食少啲，水果可以食多啲。我哋仲有啲乜嘢方法可以令到我哋身心健康呢？做運動都可以令我哋身心健康㗎。